哇，你確定唔飲茶嘛？唔會。我知道啊，嗱，我有叫你飲茶噶，係你自己話唔去咋吓？真係唔去？唔去我哋去噶啦。你去咯，我唔去。去飲茶又冇咩好食，日日都食嗰樣，又唔好食。你成日咁講啊，咩唔好食啫？飲茶係咁噶啦，茶樓唔係蝦餃燒米就係鳳爪雞排骨噶啦。咪咯，一係食鳳爪，一係食排骨，一係食雞腳，一排骨一層皮，有咩好食啫？你去你自己去咯，我唔會啊，費事嘥晒嗰啲錢啊！日日都係呢啲思想，嘥晒啲錢，錢係用嚟使噶嘛，搵咁多錢都係用噶嘛。你真係啊，話到你成世個頭腦咧都仲係未清醒嘅，成日就話慳錢，飲兩餐茶用咗幾多錢啊？嘥幾多錢啫？嗱，咁我就唔理你噶啦，我哋去飲茶噶啦。你唔去飲啊嘛？我整個餐蛋俾你食啊！當早餐，咁我哋去啦喎，你自己食咯喎。一陣慢慢食，一陣先食。一陣飲完茶咧，我就順便去買埋餸。你想食咩啊？我都話買魚咯。買魚啊，好啦。咁食咩魚啊？係魚就得啦，乜嘢魚都得。係魚都得係嘛 ？OK，你講噶啊，食魚啊。咁我哋去啦，你自己慢慢食啊。你去咯。我唔會㗎。得啦。我撩緊你仲整木薯。唔係，阿媽，啲餸凍晒啊，仲快啲食。中午飯你自己食啊，我哋已經全部都食晒嘢噶啦，已經。乜你食嘅飲茶唔叫我去嘅？喂，阿媽，我叫你去，你又唔去。你話茶樓啲嘢唔好食啊嘛，日日食嗰啲嘢。你唔叫我啫，冇話唔去。我唔同你拗啦，你啊真係好健忘啊！明明你自己話唔去，快啲食飯啦，快啲啦，凍晒啦啲餸。呢啲係咩魚嚟嘅？玩魚腩咯，好好食噶。呢啲咧？咩啊？做乜你唔呢條公嚟噶？乸嚟噶，魚乸都係一樣啫，有分咩公乸啫？都係魚啊，係要公先食得嘅咩？乸唔食得嘅，冇咁囉嗦啦，食飯啦。我唔食啊！你又發咩脾氣啫？吓？咩事啫？究竟做乜唔食先？你自己話食魚喎，叫我買魚喎，家下整完你又話唔食。叫我買公又買乸。你幾時叫我買公啊？我總之唔食乸，係要食公，我唔食啦。